個個樣都超靚咯，我想講。都話雙腸啦，成日淨係見到黑色嘅腸，係咪好似一個煤炭屎咁啊？我好彩擘大個口嘅，我翹緊呢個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茶妹，佢係角落生物紅紅。佢已經戰敗咗啦，跟住嚟緊呢，就係我同大家介紹下一啲我好有興趣想試嘅嘢，諗住試一試啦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翻單啦。如果好食嘅呢，就幫大家種草，咁大家就可以買嚟試。唔好食嘅話，大家就可以避草啦。避草係咩呢？如果唔好食嘅話，大家就可以避雷。佢哋都笑我啊！大家好過分啊！呢個角落生物好過分。OK， 好啦，其實品項上係唔多嘅啦，但係味道上就好多啦，所以就砌埋咗一集咁樣嘅。咁先同大家試一試咧，成日上網都見到嘅呢個係酸奶糕啊，就話係可以一開袋即食嘅，新疆發過嚟嘅酸奶糕，成塊磚咁啊！入邊有夾心喎，勁好食喎！你唔咬一啖？佢服侍緊我啲主子，喂，咬一啖啊，勁香喎！有啲似冇咁硬、冇咁黏牙嘅白兔糖嘅淡味版。好好食喎！喂，你有冇咬佢夾心啊？有夾心嘅咩？嗯，哇，好好食喎呢個！我本身有啲驚啊，所以咧就係買咗一個翻嚟諗住試下，睇下佢好唔好食啊！結果係超好食喎呢嚿嘢。點形容咧？軟身版嘅白兔糖，同埋個奶味足好多。入面個夾心咧，應該都係奶類嘅嘢嚟嘅。總之成嚿嘢就超奶咯。聽聞實呢啲係健康嘅喎。不嬲大家睇開我都知，我係唔中意食甜嘢，但係呢個真係so far呢幾次開箱嚟講，我對佢嘅感覺係最驚豔。然後後面嗰隻角落生物咧，話好飽食唔落咧，佢都咬兩啖，好食啊，超好食呢個。下一個品項咧就係一啲個樣超靚嘅鹼水包，都買咗佢5隻味啦，有甜有鹹啦。分別有呢個鳳梨奶酪啦、開心果草莓、開心果抹茶，3個甜嘅，2個鹹嘅。鹹嘅咧一個係帕斯醬牛肉，另一個咧就係雙腸鹼水，黑色同埋粉紅色嘅。粉紅色應該係我哋食開嘅腸咯。但係冇食過黑色個腸，我好奇怪呢句嘢。佢哋個個咧個樣都超靚噶，咁佢寫住咧就係開袋即食嘅。嗱，大家望下，係咪好靚？個個樣都超靚咯，我想講。呢個應該係叫做最普通嘅原味啦，即係奶綠咯。佢話可以開袋即食啦，或者加熱啦，微波爐、空氣炸鍋都得啦。咁我諗住咧鹹嘅2個加熱啦。甜嘅3個咧就咁食啦，幫大家試下熱食同凍食嘅口感咯。咁咧就先試咗呢個嘅甜嘅先啦，鳳梨奶酪啊。好健康嘅味道，我唔知係咪因為冇加熱嘅關係啊？我覺得呢個唔值得你試，不如買個抹茶啦。佢入邊嘅餡係好多嘅，好普通，唔係好食，唔係難食咯。總之就係我唔會再買第二次咯。試埋嗰2個鹹嘅睇下咩先，希望可以扳回一城啊！不得不說，佢嘅料係好多，濕維嗰啲。牛肉餡嗰啲味，加熱咗之後係好食過齋凍食。我試埋呢個雙腸先，哇，黑色嘅腸我有冇食過？笑乜鬼啊！你一笑件事就詭異咗啦。喂，黑色嘅腸好食，鹹嘅好食過甜咗好多。鹼水個皮咧，加熱咗之後咧，要用空氣炸鍋啊，燙熱咗之後咧，有少少脆，煙韌啲，係好食好多咯。
加上佢鹹嘅調味係好過甜嘅調味。其實佢已經好飽啦，就係因為太好食，忍唔住。我試下少少佢未加熱啦，加熱咗好食啊！大家如果要買嘅話要加熱，我誤會咗佢啦，原來係我處理不當。趁阿紅喺後面入緊嘅時候咧，我哋試埋最後嘅熱點啊，叫做煤炭糕啊，佢就係黑米味，係咪好似一個煤炭屎咁啊？咁我試埋呢一啖，頭先一攞出嚟咧，紅紅就係一個好健康嘅味道先啦。我都估佢係唔好食嘅，其實。佢就係加咗好微嘅糖啦，基本上就全部都係黑米咯。今日係完全咧，全部都 OK 咯，除咗甜嘅鹼水麵包。好啊，最後係紅紅期待已久。我本身話我全部都唔怕，我淨係要怕呢個啫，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食山竹嘅人。我都係啊，我超愛食山竹啊！誒，後面打緊交。喂。一嚟咧山竹好難買啦，二嚟咧就係見過有蟲，係新鮮山竹入邊。咁所以我見到咦咁得意嘅有罐頭山竹喎，就試下咯，加咗16%嘅糖，希望唔會太甜咯。我以為佢係一大嚿啊，但係咧佢係一粒粒山竹。你請新鮮事，你吹咩啊？我冇吹馬拿個口嘅，我調緊呢個位。好似唔係好好食喎個樣。冇新鮮嗰種好酸甜嘅感覺，即係一食就食得出係浸糖水咯。係啊，小失望。唔係我哋想象中嗰啲咁樣。OK 呢個，我諗我哋唔會食第二啖咯。嗱，我食嗰粒細，俾多次機會佢。佢係一食就食得出係糖水白砂糖水浸嘅甜。你食呢個啦？呢個真係好食啊！呢個其實我應該要整耐多少少，出邊再脆啲應該更。同埋佢鹼水麵包咧係減肥，好似係嚇，我唔知係咪，我 check 翻話俾大家聽。所以健康啲。係啊，優質嘅碳水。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嘅開箱開到嚟呢度啦。今集我嘅 MVP 今集我嘅 MVP 咧係個酸奶糕。本身已經好飽，堅持到最尾都要食。咁兩個我都會回購我覺得嘅。勁方便，即係起身可能食個早餐啊，一掉落去空氣炸鍋，只係新鮮整嘅，只不過係因為我就咁開袋食嘅甜嘅就會爭啲咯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將佢翻熱咧，就應該口感上會好好多嘅。咁但係呢啲咧，其實除咗山竹係大失望以外咧，其他我都覺得不錯嘅，所以今次叫做係一個大成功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嘅開箱就開到嚟呢度啦。有咩想睇啦，或者有咩建議嘅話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歡迎大家踴躍留言啦。咁大家記得 CLS 啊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啊！啱啱講完腸要跌出嚟就跌咗出嚟，開到嚟呢度啦。今集我嘅 MVP 飽。